好啦，我哋今日嚟畫一畫呢一個螺絲螺母嘅螺柱，即係螺絲部分啦。咁我哋簡單睇一睇呢一個相關嘅參數啊。畫嘅步驟咧就係喺呢個標籤頁入邊啊。咁我哋根據我哋而家嘅一個相關嘅尺寸咧，我哋畫一畫啊。我哋先打開我哋嘅 SolidWorks 軟件啊。SolidWorks 軟件啊，呢、個邊嚟嘅事啊？SolidWorks 呢個軟件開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進行我哋嘅下一步。好啦，咁呢個咧你可以顯示，可以唔使顯示啊。你就算你點唔使顯示都可以刪咗佢啊。前面我哋都講咗呢一個菜單欄嘅一個運用方法。我哋新建一個啦。如果你係新手嘅話，顯示嘅係零件啊，我哋都可以按照零件呢一個嚟顯示。上一堂課咧，我哋都解釋咗一啲相關嘅菜單欄嘅用法，好似呢個菜單欄咧可以拖上去，都可以拖過嚟啊。你點中呢一個㗎？呢邊咧仲有一個草圖啊。我哋要主視、正視啊呢一個。我哋如果按照我哋嘅呢一個視圖呢一個尺寸我畫一個10mm 嘅圓形。跟住咧拉伸喺30mm 嘅圓柱體我哋畫一畫留意翻咧畫之前咧我哋要喺呢個地方咧就解即係改成毫米然後咧我哋係上視圖呢度畫一個咁樣咧，我哋左邊呢個草圖畫一個圓留意翻我哋原身畫一個圓然後咧畫咗圓之後咧，我哋可以喺左邊嘅呢度智慧尺寸呢一度咧，就標示呢一個。我哋今次咧係10mm嘅圓啦，然後咧我哋係立稱去拉伸拉伸近幾多咧？啱啱講咗拉伸係我哋可以向另外一個方向拉伸嘅，即係兩方都得嘅同埋咧，我哋就冇方向儀啦，我哋淨係一個方向啦，就係企定深度啦，就係3030，我哋可以係點呢個反向嘅呢個反向我哋同意30就拉咗一個30mm嘅圓柱體出嚟嘅好啦，跟住咧下一步咧我哋要喺新增一個草圖啦，繪製一個圓變成一個螺旋線就係呢一個螺旋線咧，我哋係呢一個草圖上面我哋新增一個草圖呢一個就係草圖大家見到右數邊有一個畫草圖嘅標誌呢一度好啦，然後咧你就正視佢，正視佢咧我喺呢度方向呢一個方向嘅方向咧，你可以點呢一個正視佢你都可以按呢個空白掣咧，都可以調出呢一個功能出嚟呢個功能出嚟係正視佢嘅。好，正視佢做乜嘢咧？我哋依然都係點住鼠標右鍵可以向後拉，可以畫一個圓，或者咧你喺呢度直接點呢一個畫一個圓都可以畫一個圓呢個圓咧見到咧呢個圓咧如果你單純嘅畫呢個圓然後咧你將佢右鍵工具工具呢個係草圖工具咁樣咧應該係插入唔係工具插入跟住咧插入喺曲線呢度，我哋踩一個螺旋線螺旋線咧，你將佢喺反向嘅我哋向上生長嘅反向螺旋線咧，我哋係攞佢咧係2mm 然後咧圈數咧係10mm，我同意同意大家見到咧呢個螺旋線咧就出咗嚟啦但係留意一點咧，呢個螺旋線咧第一個起始點咧，
佢唔係我哋想要嘅起始點，佢係隨機或者100幾度嘅起始點。同埋咧，呢個螺旋線咧見到呢個螺旋線咧，同我哋要求嗰啲螺旋線咧都有少少差別。我哋希望呢個螺旋線咧係沿住呢一個螺柱上嘅，所以咧我哋可以修改點呢個左邊呢一個右鍵點呢一個草圖我哋修改一下。第一草圖你點住呢個草圖啦，按住 Control， 再按呢一個外邊緣按住兩個之後咧，你可以揀佢係全等嘅。全等嘅意思咧就係話啱啱我哋嗰條草圖嘅線咧，同呢個圓柱嘅外邊咧係相重合嘅。同時咧，你揭出呢個草圖，揭出草圖之後，你見到咧呢個呢條線咧就係沿住呢一個圓柱嘅外表面啦。另外咧，你都可以嘗試咧去記得係螺旋線呢度右鍵偏差呢個螺旋線嘅特徵。特徵呢度咧，留意翻我哋嘅起始角度咧，要係0度要係0度。好啦，咁到咗呢一步之後咧，你如果係同我一樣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見到咧呢個螺旋線嘅起始點咧你睇一睇起始點咧係呢個位置嘅。你睇一睇螺旋線嘅起始點咧喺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所謂嘅0度咧，就係我哋嘅坐標系嘅呢一個 X 軸嘅0度開始向上嘅然後咧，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嘅即係呢個螺旋線係沿住呢一個圓柱嘅外表面上去嘅。好啦，做咗呢兩步之後咧，我哋基本上就建立咗呢個螺旋線啦。大家睇一睇